大人活動嘅司儀。你剛才係一個出色嘅節目主持人，最難得嘅係你主持咗3屆奧運。下一屆奧運喺2028年美國洛杉磯舉行，你係咪好擔心繼續做奧運主持人啊？哇！你咁叻嘅，你做足功課，你知道我做過好多奧運嘅節目喎，係咪呢？你猜疑？你讀書好叻，係一位學霸，可唔可以教我哋一啲讀書嘅秘訣啊？多謝你嘅知道呢個問題好好喎，學霸其實多謝你咁樣讚賞我啦。記住喎，我哋學到嘅嘢咧係永遠跟住我哋一世嘅。譬如我點解你想問我？你有做過維也納大主席之後，你會唔會更有使命感去幫助弱勢社群？你覺得香港最需要幫助邊一啲人？哇！我知你哋問題好有素質啊，非常之好啊！冇錯啦，其實幫個人之後咧就覺得好開心。有一句説話叫做施比受更有福嘅，即係慈善舞會啦。我哋每年都會搞嘅，因為希望透過呢個活動，我哋可以籌到多啲善款人捐款啦，我哋再可以幫到人嘅。哇！你都有冇試過做義工嘅經驗啊？有冇試過譬如去賣旗啊，或者去幫助人啊？因為咧其實唔好睇小自己呢個能力，但係多謝你。咁如果我哋有再有做義工嘅機會，我約咗你好冇？約定未？你個片打先。耶！成位好叻，你哋笑得好可愛啊！咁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我哋屋企人都傾偈，我哋咩都講出嚟，咁咧就會可以咩嘢都可以解決問題啦，好開心㗎，好唔好啊？好㗎，你哋可以咧諗下，我中意做乜嘢，跟住俾心機去做咧，可能就會變成一個事業，一個職業。好感謝你今日嚟接受我哋訪問，讓我哋學到好多新知識和人生道理。我哋以掌聲感謝你，身體健康，你永遠受觀眾歡迎。哇！多謝呢對新 kiss 咧，就希望佢哋咧陪伴你啦，俾到你日日都有陽光。多謝你。